哋要去幫人哋，我哋去做乜嘢，我哋去接納。原來咧，佢哋綠油油嘅樂團咧係精心地去挑選嘅。我哋俾掌聲佢哋好唔好啊？共融就係好簡單，我哋將唔同元素、跨專業、跨界別、跨年齡、跨種族，所有嘅嘢我哋橫跨過去，所有嘅鴻溝我哋都係橫跨過去。所以無論喺未來我哋世界點去變，無論 AI 嘅時代點去發展都好，喺我哋嘅世代，共融嘅概念我哋一定要去把關去遵守。多謝郭玲麗立法會議員，請留步下，我哋有張簡單而隆重嘅呢個感謝狀由我哋嘅主席發嘅，係啦，讓我哋咧喺呢個世界裏邊越嚟越發光發亮。多謝多謝頒獎嘉賓咧，係一個德高望重，我好中意佢，由呢個 Wilson 華先生為我哋支持。咁佢哋係真係認真睇到嘅表演咧，令我訓練到呢個咁嘅學生咧，係嗰個導師嗰個領導一定係有愛心、有理想先會做到嘅嘢。好唔好啊？由我哋嘅徐光庭主席頒發嘅，請望住前面我哋嘅大會攝影師鼓掌啊！我哋一齊跟合大合照先，徐有成、阮俊熙。再次多謝頭先我哋嘅表演團體咧，一陣間我哋咧亦都會有一個感謝狀，可以咧送翻俾我哋各位嘅表演團體啦，令到我哋今日就實現咗共融啦。我哋有殘疾啦，我哋有長者，我哋有小孩，我哋有婦女，我哋有基層。咁啊，每一個團體我哋咧都貢獻呢一個社會，令到我哋呢個社會咧可以咧係去好開心啦，好和諧，亦都係好幸福嘅。再次多謝我哋嘅嘉賓啦，我哋嘅家長，我哋嘅小朋友，我哋嘅街坊，仲有我哋嘅特別嘅家長義工們，令到我哋嘅活動可以好順利咁樣去舉行嘅。多謝晒大家。